我從來冇允許任何人去我間鋪呢個 private property 嚟嘅。你哋閂咗門啊？我哋係閂咗門，但我冇容許我有門，除咗我哋嘅但 staff 係如果訂艇仲有啊，你哋要係咁樣啦，你諗清楚先啦，你要同我話，我哋公司係美國公司嚟嘅。嗱，唔好講嘢，唔係同佢玩嘅，而家講緊係食煙嘅問題。食煙還食煙，一單還一單，差人做嘢都一單還一單，邊個俾你入去嘅？唔緊要，嗱唔使講呢樣嘢嘅，明白？仲有你個伙計影低咗，叫我食屎啊！佢話係佢做嘅佢嘅工作嚟嘅，影低咗啊！成班街坊睇住啊！叫我食屎！嗱，唔使咁勞氣啦。啊！工作嗱，冇勞氣。嗱，你商場食煙係其實係有問題嘅。數喎，咁你憑咩啫？乜嘢叫我食屎啊？我大撚把錢，咪罰咯！嗱，冇問題嘅，唔好講計錢嘅，好唔好？啊，咁點啊？調查先得唔得啊？調查咯，你調查。嗱，我而家俾你入去，你有調查？冇問題，我有上級嚟緊，明白？我過嚟支援嘅啫。係啊，上級嚟啊！係啱啊啱啊！差人打人啊！我廿歲冇唔合作過啊！我俾得你俾曬身份證你㗎。我頭先冇話唔走，係你拉我走啊！喐手喐腳啊！你點㗎？我叫佢幫手㗎。你睇住嗰個面先。得啦，唔同你講住啦。佢拉我嗰陣時，一個視像咗我哋就好痛，我覺得快緊張㗎啦。我去醫院先，又到咩？我冇話唔該你開曬本，我話翻入嚟攞翻啲喂，銀包喺底度，我錢喺度，銀包俾我身份證俾咗佢，完咗翻嚟攞嘢，佢話唔俾。佢話係都唔知嘅證明，唔知證明。嗱，我攞得嚟護照嘅，我攞得嚟護照嘅，咁我話俾你聽，我攞得嚟護照㗎啦。我經過嘅啫。